大家早晨。早晨，咁咧就歡迎大家咧今日出席鄧宇立先生啦，老頑童漫遊法蘭西，情迷巴黎，上揚南法嘅新書分享會嘅。咁啊，多謝大家出席先。好，多謝大家，多謝大家。係。今日1號風球啊！其實又相當貴人出門，又上一次有風球，上一次係黑雨，係啊！而家呢次係有風球咁啊！乜上次係8號風球啊？上次8號風球啊？係啊，8號。10號啊，好似後嚟到。後來到10號啊。係，所以大家都係貴人出門。係啦，咁咧就今次好彩1號風球啫，就其實天和風和日麗嘅，咁啊，所以咧大家咧星期六嘅朝早咧就有咩好得過喺食晏之前同大家聽一聽啊鄧生咧講到底法國有啲咩好玩啊？就分享一下呢個巴黎同埋法國部分嘅呢個南區南部地方嘅一啲自己旅遊嘅一啲趣事啦，或者呢個當地嘅邊啲值得即係同大家介紹嘅分享一下呢個旅遊之間嘅旅途中遇到嘅一啲嘢。係，咁我哋未正式開始之前咧，做少少宣傳先嚇。咁咧，因為阿鄧生咧遲啲仲會有一本攝影集嘅，咁今日咧又未準備好喎。咁但係咧，大家咧掃呢一個 QR code 就會有一個網上表格，填咗之後咧，到嗰本攝影集出咗之後咧，就會通知大家，咁就會免費送俾大家。就一陣間咧一閃即過㗎啦，大家快啲即刻掃個 QR code。數量有限，數量有限係啦，欲速從速。咁好啦，我哋咧就開始講巴黎之前咧，即係我哋今日其實就係鄧雍咧眼中嘅巴黎啦。不過未開始之前咧，我想睇下一個小朋友眼中嘅巴黎係點嘅喎。我哋先睇一睇呢一幅畫先。咦，有人舉手啦，快啲嚟，你嚟。嗱，我想問下你，我哋坐喺度，坐喺度。你點解會畫巴黎？係咪聽阿公公講得多，講到即係都想畫下咧？因為我記得好似舊年法國有個奧運會。咁你點解會畫呢一個凱旋門咧？因為老師教我畫嘅。哦，你有冇見過公公影嘅凱旋門嘅相啊？呢本書嘅書面有啊！哎呀，係喎，真係考慮唔到添。咁你覺得咧，即係呢個凱旋門有啲咩咁特別咧？喺你畫嘅時候，你有啲乜嘢想法咧？深唔深得滯我呢條問題？太深啦！咁你覺得難唔難畫咧？凱旋門？都係有啲難啊！哦，第日想唔想親自去同公公喺下邊影張相啊？想啊！好，咁啊，公公聽到啦。好嘅，好叻仔嚇。咁好啦，呢一個咧就係小朋友眼中嘅凱旋門，其實喺本書裏邊咧，我哋都會見到㗎嚇。咁啊，問翻阿鄧生啦，即係你去過世界上咁多嘅城市啦，咁啊之前我記得我問過你嘅，世界上最好嘅旅遊城市係邊個啊？咁樣。巴黎我諗係呢個其中之一，即係上次我哋唔可以推翻我上次所講意大利啊、羅馬啦，係咪先？米蘭啦，咁啊，但係巴黎咧亦都係一個即係我哋用幾個字嚟形容。首先浪漫係呢個時尚，美食、美景，即係呢8個字咧都可以基本上邊可以呢個概括巴黎嘅一個情況㗎啦。呢個可以即係揸住呢幾個字咧，就可以去揾巴黎到底係咩嘢。咁我哋大家都可能記得呢個，我哋大家都中意睇電影啊，或者 Netflix 啊呢啲嘢。咁啊，大家都記得有一套片咧。應該係大概10幾年前啦，呢個叫做日落咩啊？呢個浪咩啊？日落呢個 Before Sunset。咁呢套片就呢個可以講就喺巴黎裏邊咧係影咗好多呢個實景嘅。呢個如果睇過呢個咩日落咩啊？呢個咩？我唔記得咗中文名係咩啊？叫 Before Sunset。咁呢套片咧就係喺嗰個特別塞納河裏邊咧。係睇到嗰個即係將巴黎影得係相當漂亮嘅。呢個一個愛情嘅故事，但係即係唔算係
唔算係好樂觀，亦都唔算係好悲觀嘅一個愛情故事。咁呢個片裏邊咧就可以睇到就巴黎，特別喺海船門啊，呢個香榭麗舍啊，同埋呢個塞納河咧，都有將佢嘅美景全部咁樣呈現喺我哋眼前。係。咁咧，你巴黎咧，我哋大家都知道，我諗大家都熟悉。如果你話舉個例，大家可以選5個點，大家選邊5個點啊？講巴黎，可以先同大家互動一下。第一係咩嘢？邊個？呢個海船門係鐵塔，係啊鐵塔，海船門呢度有啦，海船門有啦。香榭麗舍嗰個羅浮宮係就總之2個。聖母院聖母院係啦，聖母院。嗰個唔算係巴黎啦，嗰個唔算係巴黎啦，嗰個係呢個喺諾曼第嗰邊嘅啦。心星教堂，白教聖心教堂，聖心教堂係聖心教堂。呢個就係即係望乜係啦，即係呢個一舉例咧，即係我哋好輕易咧就可以聯想到巴黎嘅一啲美景。咁咧，你話我去巴黎咧，即係講緊咧如果我哋話講冇100次啦，都係50次咁但係同呢啲有啲長期住喺巴黎嘅人咧，就冇得比較嘅，朋友咧就冇得比較嘅，因為佢係更加熟但係呢個你話巴黎，即係頭先所講呢啲咁嘅景咧，就係講真係去過好多次啊，真係去過好多次。特別係巴黎嚟講咧，係嗰啲大部分嘅呢啲咁嘅地區咧，呢啲咁嘅大家朗朗上口嘅一啲咁嘅景色咧，其實都好集中嘅。大概如果大概花三個鐘頭時間咧，可以勉強行晒可以勉強行晒，行咗唔係每個點去睇咧就好難啦咁呢個我哋可以從呢度，從呢啲，從呢個可以從呢個我嘅書裏邊咧，亦都好係先講巴黎，就係因為從巴黎咧，其實有一個幾密切嘅一個緣分嘅。嗱頭先咧即係大家舉手講話記得咩點咧，就應該係女士講噶啦，就係香榭麗舍大道啊。咁我知道咧就係巴黎有另外一個名叫光之城。鄧生你都影咗一張相咧，就係呢一個，大家即係好感受到啦，香榭麗舍大道嗰個我都唔識點形容。呢個係一個聖誕節嘅氣氛嚟嘅。呢個聖誕節氣氛咧，呢個其實咧係疫情時間嘅。咁樣疫情嘅時候咧，啲人咧歐洲人咧真係唔怕死嘅，一樣係咁樣出嚟。但係即係路上行人係比較上少，揸車出嚟咧係的而且確係都相當踴躍嘅。啲人真係無懼呢個疫情。咁樣就呢個光之城咧，就係你講真，以前嚟講咧，呢個巴黎咧都係好重視呢個燭光。咁所以佢好早咧就已經係有街燈啦。但係當時嘅街燈咧係用呢個蠟燭所以點燃咗好多蠟燭，所以咧就被稱為光之城。咁我哋喺呢啲小説裏邊咧，譬如《悲慘世界》裏邊呢啲小説裏邊咧，其實都有介紹過呢個光之城嘅一啲咁樣嘅句子嘅。咁咧就香榭麗舍大道好多人都會去啦。咁路上面好多名店噶嘛。咁但係咧，即係我知啊，鄧生遊咗咁多次巴黎啦，可唔可以講下啲即係比較小眾啲啦，又或者即係唔係咁多人會經常會去嘅一啲地點咧？咁你話香榭麗舍咧，當然大家都好清楚啦。呢個係世界上面著名嘅一條shopping 嘅一個街道。呢個街道咧，除咗豪華之外咧，你即係帶住張信用卡咧，可能劃到爆咗咯，未都行唔晒。咁你即係香榭麗舍咧，當然呢個有啲都唔係話全部都係奢侈品。即係大眾化嘅亦都有，譬如 Mango 啊呢啲咁嘅都有嘅。譬如買啲呢個香水店啊，亦都有嘅。咁你又即係大家最知道嘅咧，當然 LV 啦，首選 Hermes、LV 呢啲係即係大家嘅熱門嘅 hot item 嚟嘅，熱門嘅一啲大家去追求嘅一啲奢侈品之一。咁呢個 LV 啊，特別 LV 咧，就係個總店個旗艦店咧，
近呢10年都改裝咗好多次嘅，而家更加奢華啦。而家咧 LV 咧就以前咧唔需要排隊嘅，以前有2個門口，2個門口喺呢個 George 同埋呢個即係呢個喬治5街同埋呢個香榭麗舍嘅角落頭，呢個角落呢個咧就有2個門口嘅，而家就1個門口啦，可能人多而且好容易控制佢人流。以前咧唔需要排隊嘅，而家咧自從大概10年左右咧，呢個中國人旅客去得多咧，呢個已經開始排隊，而家越排越長。而家唔單止係中國人排，有東南亞嘅人排啊，仲有其他美國嘅人都排啦。咁所以咧呢個就係因為咧佢個名氣打響咗。而家咧呢個 LV 咧就唔單止淨係做呢一個包啊、時尚嘅一啲服飾啊呢啲嘢，而家咧後邊咧喺佢嘅旗艦店後邊咧已經係準備就嚟營業嘅一個豪華嘅佢自己名牌嘅一個酒店。哇！咁所以咧佢係一條龍服務㗎啦，即係話可能你買咗包，睇多少錢就轉邊一類嘅房啦。係。咁啊，鄧生下次會唔會去諗下？唔係呢啲包咧，就講真咧，我記得我個朋友 Albert 咧就講，我啲包邊度值錢嘅啫？嗰啲包咧係用膠嚟做嘅啫，人造皮嚟做嘅啫，即係咁樣呢啲係個人見仁見智啊。但係限量版咧就非常多人追求啦，咁你即係話呢個 LV 咧嗰度係需要排隊嘅，但係我有個 tips 咧，就係有一個地方唔使排隊嘅。就係喺 LV 行落去香榭麗舍下邊一條街，其中一條街咧就叫做蒙田街。蒙田街有一間咧，嗰個 LV 咧係另一個好大間，即係都有3層樓。呢個一個大廈咧，呢個大樓咧就係唔需要排隊嘅，一個地方咧就佢開闊，就比較呢個旗艦店咧仲要大嘅面積，仲要大嘅。咁嗰個咧唔需要排隊嘅。咁所以呢個 tips 咧就可以大家入去咧就仲好招呼，仲有免費可樂、免費橙汁，但係你要付出相當嘅代價啦。好嗱，大家記住呢一個 tips 啦嚇。咁講到巴黎咧，其實阿鄧生咧即係喺本書嗰度有提到咧，就你同巴黎咧有好多個你嘅第一次，亦都有一啲係唯一一次咧，都係發生喺巴黎嘅。咁啊，先講。第一次蜜月啊，唔好意思，係唯一一次蜜月咧，就係去第一站係咪啊？係啊，就係去巴黎。即係我出國，即係話一生人當中第一次出國，第一個離開香港到嘅海外地方咧就係法國。第一個城市就係巴黎，咁即係好向往。你一去到巴黎，哇！即係特別嗰陣時好似鄉下仔咁樣嘅嘛，你真係即係80年去呢個巴黎係咪好鄉下仔咁樣？即係你一去到，當然咧對巴黎咧，因為係已經好呢個，因為個名字太響亮啦。喺我哋讀書嘅時間咧，都譬如你大家都知道啊，商業電台嘅天空小説啊，呢個睇報紙啊，呢啲介紹啊，所以呢啲咧其實對巴黎咧就已經係未見呢個地方咧，先知道呢個名氣啦。咁所以呢樣嘢咧就去到咧好似好熟悉，但係其實咧咩都唔熟悉，只係知道就係條香榭麗舍大道，咁所以咧即係第一次去到咧非常好興奮嘅。我記得嗰陣時即係去到嘅陣咧，嗰個年代咧去呢個海外遊咧好奢侈嘅，好貴嘅係，好貴嘅嗰陣時係唔知9日去13個國家定14日一個國家，即係貪多嘅，災團嘅話一定係災團嘅啦。咁你嗰陣時咧，譬如去到你香榭麗舍，除咗講 LV 咧，嗰個年代咧 LV 咧仲未咁響亮嘅，即係話排隊買嘅人咧唔係咁多嘅，但係有呢個旗艦店，但係就唔係咁多。咁嗰陣時咧最即係受歡迎嘅咧，當然你即係去好多朋友咧都係慕名而去咧，就香榭麗舍一個 shopping 啦，另一個有個麗都夜總會，呢個麗都夜總會。有冇去睇啊嗰陣時？嗰陣時咧真係唔敢去睇，點解？第一個就係講真好貴，你差唔多咧嗰個700蚊呢個法郎，嗰陣就法郎700法郎，即係法郎係成1000蚊啦。嗰陣時因為法郎係比較呢個港幣咧係稍高嘅，咁你而家咧就歐元啦，而家歐元仲貴，咁所以咧你去跟旅行團去咧，唔去又唔好意思，再咧又好赤，
即問你會唔會加錢？係啦，啲 option 噶嘛係啊，因為係即係你要選擇有選擇噶嘛，咁你係自費噶嘛，咁你自費咧情願唔去，請唔去咧去邊度咧？咁就好衰噶嘛，你要跟住成個團咁人哋個個都去，你唔去，咁啊跟住個車咧就去到嗰度落車，就我哋唔去啦，我哋去睇夜景。嗰時我記得我同一個同學，我哋兩對夫婦都係新婚同日，即係曹先生，我哋另一個同學咧就一齊去，咁啊喺嗰度落車就去睇夜景。睇夜景之餘咧，睇完夜景咧就自己坐車翻去，就唔知道點坐，唔知道坐呢個地鐵坐唔到，因為坐錯線啊！嗰日係最後一日，咁你個髮廊咧要用晒啦。哎呀！髮廊仔問啲的士咧，可唔可以俾美金啊？唔得，唔收。嗰日就係好歧視，即係法國人咧好高傲嘅，好高傲嘅，唔收美金，唔收美金，我哋係收髮廊。咁冇辦法啦，咁啊焗住行，咁啊坐車咧坐錯位，坐錯方向。坐到越行越遠，越行越黑，然之後原車落咗車之後，原車坐翻翻去呢個海泉門側邊，沿路嗰個地鐵站上翻嚟，然之後行路啦。真係幾耐啊？因為你哋人生用不到，如果你而家咧今日去行咧，可能15分鐘已經到，嗰個時候咧行咗成個鐘頭。咁而家叫我去咧，你話呢個特別係蒙片大街、佐正香榭麗族。麗姐由第一間到最後嗰間，可能我都有印象，記得係咩名因為而家你即係佢可能咧喺香榭麗姐行呢條路啊，比我行彌敦道仲要多。係，所以鄧生同鄧太第一次漫步巴黎咧，漫步咗1個鐘係。咁另外咧就其實你同巴黎嘅第一次咧都有好多嘅。如果講業務上啦，亨達第一個海外辦公室，第一個海外辦公室咧，其實我哋係喺巴黎設我哋嘅代表處。咁呢個咧就係大概係1998年咁上下呢個時候，即係嗰陣時設我哋嘅辦事處。咁所以咧，同巴黎咧喺業務上咧，亦都有呢個好密切嘅一個聯繫。咁所以因為呢個咁嘅機會咧，變咗同巴黎咧就更加密切啦。同埋咧係我去巴黎嘅次數越多，嗰陣時差唔多咧喺呢個98年嘅時候咧，差唔多可以講話唔好講話1個月一次，可能係2個，即係我哋唔好講2個月一次，有時可能咧1個月一次，可能啱啱落飛機，聽日又再飛翻去，會有咁嘅情況。係，所以嗰50次裏邊咧有好多喺嗰陣，好多啊！嗰個時候都喺嗰個區。咁你話，譬如點解有喺香榭麗舍咁熟咧？主要就係因為咧，我哋當時咧就住喺嗰個附近嘅一個酒店，個 Four Seasons 嗰個酒店。咁嗰陣時 Four Seasons好噏得嘅啫。唔係好似而家咁輝煌嘅。而家就即係改咗，一路改裝好多次，而家已經係一個名牌啦，一個喺全世界嘅名牌啦。但嗰陣時唔係咁樣，唔係好似而家咁樣。但係基本上邊咧，嗰啲員工咧係冇乜點變嘅。佢呢個好。所以變咗咧，我同嗰啲員工，當地嘅員工咧，已經結成咗一個，即係除咗客同埋呢個客戶之間嘅一個房客之間嘅一個關係之外咧，其實已經變成朋友啦。咁你講個笑話就係疫情咪封咗幾個月嘅，封咗幾個月。當我去到呢個Four Seasons嘅時候咧，佢哋列隊，全公司列隊一路拍掌，仲開一個剪彩嘅儀式咁呢個咧令我好驚喜。第一個客翻，我係疫情之後第一個客，咁你可以講係疫後餘生。咁嗱，除咗係第一個辦公室啦，其實在座可能好多位都知道嘅，鄧生曾經同索羅斯咧有一場喺暗瓦底嘅幾多日啊？3日啊？幾日？唔係好長嘅時間㗎啦。都係喺巴黎發生嘅喎。都係巴黎發生。因為巴黎咧就可以講一個就係得到中國銀行呢個支持啦，巴黎中國銀行嘅支持啦。咁即係我同阿邱生，而家阿邱生坐喺在座，係見證我哋點樣一齊同呢個索羅斯較量。即係嗰陣時就係咁，但係呢啲咧就係呢個不為人知嘅一啲經歷。咁呢個經歷其實係而家講翻嚟係驚濤駭浪即係唔係佢死就係我死即係唔係而家死咗係冇人知喎，冇人唔係會當你係烈士喎。你死咗係應份喎，點抵死啫可能？點解你同呢啲咁嘅大孖沙大鱷嚟到去抗衡咧？
咁所以呢個喺當時咧就主要喺巴黎。點解喺巴黎咧？因為嗰陣時我哋嘅評估咧，第一我就相信當時嘅呢個朱鎔基總理，朱鎔基總理講一句説話，即係話我哋人民幣咧一定保證唔會貶值。咁呢句説話咧，俾我打咗個強心針。另一個咧就根據我自己過去喺銀行做嘅經驗咧，呢個聯繫匯率咧係即係好即係相對嚟講咧係好穩定嘅，而且咧香港嗰陣時嘅特區政府咧係即係港英政府又好，特區政府又好，其實咧都係有一個好連貫性嘅一個政策。咁所以我哋相信呢個聯繫匯率唔會有大嘅呢個轉變。基於呢個咁嘅基礎咧，咁所以咧夠膽同呢個索羅斯之後嚟到對抗。咁變咗咧嗰陣時咧係一落飛機第一個時間就跑去銀行，中銀行，喺中銀行坐喺呢個佢哋嘅交易室就去操盤㗎啦。咁所以呢樣嘢咧就係一個好難忘嘅經歷。呢個難忘經歷而家即係唔可以發生㗎啦，唔可以再發生，因為再發生一定係自己死。因為而家呢個網絡太發達啦。你喺邊度出嚟？你嗰個一會可以查到你個 IP 位置嘅，咁所以呢樣嘢唔容易啊！咁但係當時咧，呢個係其實係一個對我個人嚟講喺人生一個好大嘅一個經歷嚟嘅。呢個經歷咧，呢個講幾廿年之後都可以講，因為能夠同俄羅斯抗衡嘅咧，我諗除咗中央銀行之外，或者大嘅基金之外，我諗我係可以排喺第10名。係呢個我哋可能另外有機會再請教啦嚇。講翻啲開心啲嘅玩嘅嘢啦。你第一次睇世界盃咧，都係喺巴黎喎。係啦。嗰日係邊年啊？嗰年係1998，即係你嗰陣時咧就係因為發生好多事喎。發生好多事，一個就係打索羅斯，另一個咧98年咧就係因為你借到呢個機會咁去啊嘛，係咪先？咁所以嗰陣時咧就係第一次去睇呢個世界盃，就係。第一次睇咧就係睇開場式、開幕式同埋睇閉幕式，但係後嚟咧就唔睇開幕式啊，開幕式冇得睇，即係冇呢個氣氛，即係有氣氛，但係冇緊張。嗰場波咧係即係應酬式嘅，大家反而係最後嗰3場咧，即係呢個半準決賽同埋決賽咧，呢個先至最吸引。咁所以巴黎咧就係第一次睇世界盃，最近一次咧就係2016年。2016年睇歐洲杯決賽啦，係2016年睇歐洲杯決賽，咁所以呢個咧就係都有連貫性，就係自1998年之後咧，我每年咧一係去睇歐洲杯決賽，一係就去睇世界盃呢個半準決賽同埋決賽，咁所以呢個俾我印象咧，當年嘅呢個聖丹尼斯咧係剛剛開嘅，個聖丹尼斯呢個球場啊，呢個就係特別為呢個世界盃決賽咧嚟到開嘅。咁所以嗰陣時去咧就好輝煌啦。當我2016年嘅時候，哇變咗垃圾，即係你殘舊一個殘舊咧，同埋咧嗰個我哋最關注咧就係去洗手間。你去洗手間，哇！真係污糟邋遢到不得了，即係同去西藏差唔多。但係而家咧呢個經過嗰次之後咧，我覺得舊年嘅呢個巴黎奧運咧改善咗好多啦。咁所以你睇即係話睇到我哋中國嘅有嘅不足之處，其實咧外國咧呢個巴黎咁文明嘅社會咧一樣有但係咧佢哋都會及時改變嘅。譬如舊年嘅呢個世界盃咧，應該呢個舊年嘅奧運咧應該改變咗好多㗎。咁另外咧就係。你知道鄧生即係個個都知佢做外匯啊、金融出身啦，咁但係咧佢好多嗰啲 side business 嘅，不過所謂嘅 side business 慢慢咧都好似都成長啊。咁其中有一樣嘢咧，即係就係你由興趣演變嘅，咁就係你做鋼筆啊，做筆嘅呢個 business。第一次都係因為係你喺巴黎唔覺意咁樣行咗入間鋪頭開始。即係喺巴黎咧。買鋼筆呢樣嘢咧，就係即係先去欣賞。咁啊，鋼筆我覺得呢個係一個時代嘅產物嚟嘅，即係以前嘅呢個大概即係19世紀嘅時候先開始興起呢個鋼筆。咁而家咧已經冇人用啦，已經老實講，即係用完後嚟到原子筆啦，而家再後嚟咧，而家冇人用筆㗎啦。係咪先？即係大支筆，覺得哇，好威㗎啦！即好似阿青山咁樣，而家大支筆，哇，好巴閉啊！係啊，即係而家冇人帶筆㗎啦，而家帶筆，人哋一睇，
鄉下佬嚟呢個。誒咁呢支咧，咁拿破崙呢支咧，呢支係拿破崙嘅 limited edition。咁嗰陣佢買筆咧，其實有一個故事。係。當時佢買筆咧，就係又係同 LV 有關係嘅。誒。即係講呢個。即係買完 LV 唔係先去 LV 先。嗰陣時講兩個門口入咗條口咧，嗰陣時咧就係真係即係僆，即係仲係僆仔咧，40零歲未到50歲，即係差唔多40到蚊。走落去咧，即係啲人咧就你知 LV 嗰隻眼嗰啲 sales 眼嗰陣時冇一中國人嘅 sales 嘅，嗰陣時嗰啲 sales 眼咧係翻白嘅。咁入到去咧，我裝佢嗰陣有一支叫水牛筆，水牛皮嘅筆，即係好粗嘅，好大支。而家呢啲筆已經俾人買咗啦，我哋賣咗俾人啦。咁呢啲水牛皮嘅筆咧就擺喺度，咁我走去裝，佢話嗰個突然間有一個 sales 咧走過嚟啦，你做咩啊？好貴嘅喎，即係佢咁講喎，係啊，好講嘢喎。我話好貴，點貴啊？我唔問佢，我話哦，我要10支啊，我要10支，我話我要10支啊，即係我講未唔知嗰陣唔知，咁嗰陣時唔知即係夠大你知，同索羅斯都夠大，同你唔夠大，我大嚟，唔夠大係咪？大你10支，我要10支，佢話哦。你俾本 pass 幫我睇下，俾本 pass 幫我睇，咁跟住拎入去，咁啊 check 你啦，係咪 Bentley 啊？係咪 Bentley 啊？係咪嗰陣時冇水貨啊？嗰陣時冇代購嘅，咁啊 check 走出嚟話，哇可以，佢話俾翻 pass 幫我，佢就去揾啦，走出嚟講，即係嗰陣時好興啊嘛，睇下都唔得，又好貴嘅喎，啊你想睇都要申請咁滯，咁啊再出嚟咧佢就話，哦我得8支，對唔住啊，因為我有10個秘書，所以咧我每個人都要 fair。所以你8支對唔住我唔要啦。你揾夠10支就通知我啦。咁啊呢個就幾好喎呢個。我話呢個就係呢個理由咧，同嗰個鋼筆咧，哇原來鋼筆有咁多款嘅。咁啊走過對面馬路就香蜜士隔離一個旗艦店嘅隔離咧，有個叫 Pompim 咧就係一個圓珠嘅意思，法文圓珠紅點嘅意思。咁啊嗰度全部都係賣鋼筆嘅。仲賣鋼筆我一睇，咦啲鋼筆原來唔係20蚊支，唔係200蚊支，係20萬一支，係80萬一支，係幾百萬一支，哇！又開眼界開眼界啦！咁所以原來咧買鋼筆咧都可以有機會升值，有機會賺錢嘅。咁然之後咧就開始咧就入去即係 social 先啦，即係要學下嘢先啦。咁嗰陣時咧一個老人家，一個比較上一個伯爺婆嚟嘅，即係比我大概20歲到啦。咁咧就佢唔識講法文，我識講英文嘅啫，識講咁咧，大家 body language， 即係大家交換呢啲嘢點咁樣，咁咧就開始交朋友，就開始咧慢慢從第一支筆開始一路收集，咁即係最高嘅陣咧應該淨超過100支嘅同我諗，咁咧後嚟我哋呢個100支咧就拎上去北京咧開咗一個店，就係唔係賣，係我係展覽。因為俾人哋開展眼界，睇睇西方嘅文化、西方嘅文明。我哋我哋中國都有筆。我哋記得我哋嗰陣時咧，細佬哥話真英雄牌、上海牌好巴閉㗎啦。但係我哋沒落。點解咧？因為我哋冇改進，但係人哋咧不斷改進。咁所以呢個筆咧，人哋嘅筆咧已經係而家係變咗係男士嘅奢侈品。即係你而家有奢侈品嚟嘅，咁即係呢個咧就係你收到自己有文化，但係佢嘅文化係不斷改進，佢嘅文化係一個奢侈品之外咧，仲會佢嗰個設計啊，同埋個名目咧係相當多，譬如佢好多呢啲特別嘅一啲特別版啊，佢同呢啲皇室啊去做呢啲咁嘅特別版，譬如好似呢啲佢呢啲筆咧有就係大多數咧都係由0號到10號，有啲10支係只有1支嘅啫，咁呢啲咁嘅特別版咧或者0號嘅咧，喺我嘅呢個展覽嘅地方咧都有，但唔多，因為你睇到機會咧就係呢個歐元大跌嘅陣咧，你再賣，因為未改變，未改匯價，咁即係你有2重機會賺錢，一個歐元上升嘅陣你賺錢，呢個係就係我嘅本行啊。第二就係因為佢有 limited collection 咧，即係而家我哋投資嘅角度嚟講咧，其實一個重點就係乜嘢限量嘅咧都有升值潛力因為只有幾支啫嘛，即係話你就算買紅酒都係一樣你得一次嘅一個 Y1 出嘅大概都係300零，都係大概1000支左右，飲一支就少一支，咁你咪升值，剩翻一支嘅，嗰支就值錢啦。咁呢個就係
即係同投資角度同埋呢個角度咧，去做呢個收藏，同埋去鑑賞人哋嘅呢啲藝術品。所以同兩位女士都成為朋友。係啊，係啦，同佢下一代都成為朋友。係啦，咁好啦，即係講咗好多同巴黎嘅第一次啦，咁亦都講下，喂去咗咁多次巴黎，有冇一啲新嘢咧？即係唔好次次都係睇嗰啲啦咁。咁我就知道即係鐵塔頭先都好多人睇嘅，即係都一定要去睇嘅。咁啊影鐵塔咧嚟嚟去去都係嗰啲位。咁但係鄧生咧就話：其實咧都有一啲唔同嘅位可以介紹俾大家㗎噃。嗱，因為鐵塔咧，從第一次去8年前第一去，同而家去咧已經改變咗好多㗎啦。周邊嘅環境睇好多，睇呢個戰神廣場啊，呢個戰神廣場咧而家已經變為一個好大嘅一個大型嘅一個草坪。大型嘅一個公園，咁咧以前咧冇花園嘅，冇噴泉嘅，有一個好大嘅噴泉，係嘛？仲有咧，佢由上邊呢一個一個對稱嘅一個人類嘅呢個歷史館同埋一個自然歷史館。咁呢兩個館咧形成一個半月形，喺嗰一路走落嚟咧，嗰個相當壯觀。喺嗰個地方嗰個平台嚟到影鐵塔咧係最好嘅，而且咧朝頭早影係影日出。但係日出啊係背光嘅，即係話你如果旅行團帶你去咧，朝頭早帶你去你就唔好去啦，影就影唔到，係背光嘅，一定要下晝去咧先至係比較上可以拍到嗰個好清晰嘅呢個鐵塔，否則你朝頭早去咧就好似我拍到呢個咁嘅畫面啦。嗱，呢個畫面咧好奇怪，呢個畫面我哋見唔到有人嘅，呢個就係疫情時間嘅影嘅，嗰日就冇人嘅，咁所以你好開心嘅。即係喺拍嚟講好開心，喺對人類嚟講咧好痛苦。係啦，咁啊除咗鐵塔咧，即係頭先咧有展示過凱旋門啦，阿孫仔畫嘅。咁咧巴黎咧有原有嘅凱旋門，都有個新凱旋門嘅。你可唔可以講下呢一區？新嘅凱旋門咧，第一次咧就係我邱生帶我去嘅。嗰陣時去咧就覺得呢個地方不外如是啫，同中環差唔多，金融區北京嘅金融區差唔多，即係冇乜特別。我到自己再去嘅就特別疫情去嘅，嗰陣時好人多啊，嗰個叫做Défense De La Défense 就係叫嗰個 Défense 就係即係啲巴黎保衛戰嘅一個地方，紀念巴黎保衛戰嘅地方。咁呢個新區嚟嘅，呢個其實咧呢個新區即係相對嚟講就係我哋而家如果講咧就係上海嘅浦東。即係以前一啲農地啊，或者一個郊區嚟嘅，就而家變成一個金融區，一個商業嘅金融區，一個好 complex 嘅。呢個咩金融區咧，就你話睇舊嘢睇唔到㗎啦，睇新嘢嘅啫。咁但係呢個新嘢咧，嗰個好似我哋嘅呢個大富差，北京嘅大富差咧，有啲接近。係我哋抄佢咧，人哋抄我哋咧。大家用個時間嚟比較，呢個咧已經係30年前嘅事呢個起碼30幾年前嘅人哋已經有㗎啦。呢個就睇到當時嘅呢個總統咧，當時法國總統咧好有遠見，夠膽咁樣喺一個老城，一個巴黎，即係我哋知道佢係相當老嘅一個首都嚟㗎啦。呢個差唔多喺公元5世紀嘅時候，巴黎已經係王國嘅一個首都啦。咁呢個咁嘅情況咧，佢能夠喺夠膽咁樣改變巴黎嘅傳統嘅建築，咁呢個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勇氣，同埋好大嘅遠見。同埋咧，大家要攞放大鏡嚟留意睇，喺呢個咧就係新凱旋門望出去。呢個唔係新凱旋門，呢個就係頭先嗰個一個好似一個鏡框咁樣嘅，呢個就係凱旋門啦。喺呢一個角度，下一張。望過去，大家望，可以望到最後嗰個就係舊嘅凱旋門啦。係啦，佢形成一個中軸線，即係話呢個中軸線咧係冇阻擋嘅。呢個冇阻擋呢個中軸線，即係呢個中軸線咧，即係巴黎咧而家已經係世界文化遺產之一。咁我哋嘅北京嘅中軸線咧，剛剛喺今年6月嘅時候咧，又係申請成為呢個世界文化遺產之一。咁但係人哋嘅呢個香榭麗舍嘅呢個中軸線咧，係遠比我哋嘅時間長，遠比我哋時間長。同埋咧再講話呢個一個 defence 呢個 La Défense 呢個為咗紀念呢個巴黎保衛戰嘅一個咁嘅新區。呢個新區咧其實係一個好大膽嘅介紹，係即係你去到咧係同建築同文化係同呢一個巴黎原嚟嘅傳統
係完全截然不同嘅，即係話個風格係差距好大。咁呢個差距好大咧，如果喺外人嚟講咧，去到覺得有咩特別啫？冇特別啊！係咪你香港見到咁多啦？係咪先？即係同巴黎咧係格格不入。咁但係從呢個開拓呢個城市嘅角度嚟講咧，佢哋係即係做得相當佈局係唔錯嘅。譬如你舉個嚟講，譬如好似博物館佢相當多。你譬如好似我哋睇龐比度博物館。好特別嘅，佢一個好似電氣管咁樣，即係一條喉咁樣。咁呢個亦都係咧，當時龐比度呢個總統咧個遠見，即係當時咧，譬如好似我哋講呢一個De la Fère 呢個叫方德廣場，呢個方德廣場同埋我哋頭先所講嘅仲有鐵塔，仲有剛剛介紹嘅呢個龐比度呢個博物館咧，呢啲咧喺最初嘅時候咧唔被法國人所接受嘅，大家都認為佢係怪物。呢個黑色嘅煙通，譬如好似我呢個大型嘅呢個鐵塔咁樣，大家認為佢係黑色嘅煙通，即係受到好多名人，即係嗰陣時嘅呢啲雨果呢啲咁嘅作家咧，佢都係反對嘅，呢個嘗試反對，甚至嗰陣時。即係遊行抗議咁多咧，但係就上書反對話見呢啲嘢，因為覺得佢係一個怪物。咁而家呢個方德亦一樣有嘅，仲有一個咧就係好似頭先講龐比度博物館啦，大家覺得佢係一個完全同呢個法國嘅傳統嘅一啲建築物咧完全唔同。咁所以咧，但係由唔接受到接受咧，大家都覺得佢哋咧係相當即係好有特別性。好有特別性嘅，咁所以咧就係由唔接受嘅反對，唔接受到接受咧呢個過程咧，我哋睇到就係變化啦。睇到呢個大家都對呢啲咁嘅新型嘅嘢咧，係已經融入咗呢個傳統嘅巴黎首都裏邊啦。嗱另外喺巴黎咧有一條河，大家一定一係行過，一係喺上面坐船經過，點都望過啦。咁呢個唔係新嘅。不過咧，舊年因為巴黎奧運咧，就條河咧原本呢個顏色咧都好似比較深色嘅，就不斷咁樣清理咧，整一條而家係都叫游得水嘅一條新嘅塞納河。咁呢個塞納河咧，我諗你經過好多次，喺不同嘅角度你都影過嘅，係嘛？塞納河咧就係可以講係巴黎嘅母親河。咁你因為呢條塞納河咧係將巴黎舊城區分左右兩岸，呢個分前左右兩岸咧，巴黎呢個橫跨巴黎裏邊咧，總共有37條橋，37條。咁我哋當然行嚟行去都係一兩條嘅啫，係咪先？但係呢37條橋咧各有特色，各有呢個長度啊、寬度都唔同，同埋咧佢睇嘅環境咧亦都有唔同。咁所以我咧曾經行過唔知7條定8條，就係一直咁行，一直咁行就係能夠咁行咧。只有一個機會就係疫情，所以咧希望如果能夠拍到好相啊，希望疫情再嚟。但係如果想話拍熱鬧咧，就希望疫情啊唔好嚟啦。呢個一去不復返，係咪先？咁所以呢樣嘢，呢個巴黎呢條咁嘅塞納河咧，可以同我哋用我哋自己國家嘅比較咧，黃浦江啦，上海啦，呢個上海灘。而家大家都有呢個遊河嘅，而家北京又多一條咧，叫做呢個我唔記得咗咩名啦。即係呢個就北京亦都而家開拓呢條河，即係大家都用呢一個原嚟嘅一條河道咧嚟到發展成一個旅遊嘅景點。咁但係塞納河咧呢個景點咧就冇人可以代替到嘅，即係話佢嗰個優勢，佢嗰個優雅典雅嘅呢個咩嘅一個風格咧，係冇人代替到。而且你即係可以你坐船咧，譬如你話我得一日去巴黎做咩好咧？遊船河咧就可以咧，差唔多睇晒重要嘅景點啦。即係起碼睇到個建築不同嘅建築，已經睇晒。包係啦，呢個咁所以頭先我哋再講嗰個咩日落日呢個新色 before 新色咧，嗰度咧就可以睇晒呢條橋，睇晒呢個河。佢就係因為呢個遊呢個河。有呢個河，咁呢個塞納河咧，朝頭早、中午同埋黃昏嘅時間咧，睇嘅風景咧都各有特色嘅，都唔同嘅。咁啊，應該係最靚嘅就黃昏而且每一個季節咧，亦都有不同嘅一啲景色。譬如秋天
啲葉落晒啊，有呢片片嘅金黃啊，呢啲咁嘅顏色落，咁你飄落嚟咧，你嗰個意境又唔同。你話夏天咧，就係熱到趴喺度啊，尤其是係坐，但係你坐喺個船艙咧睇唔到嘢嘅，坐喺船頂咧就真係熱到趴喺度啦。咁但係你咁樣遊一轉咧，即係就會感覺到一個欣賞佢嘅不同嘅橋梁。個橋梁有好多種，有啲鋼橋，有新橋，有各種一啲有中法嘅友誼，中俄嘅友誼，唔係俄法嘅友誼橋，俄法友誼橋。咁呢次最大嘅一個諷刺就係呢個，因為開幕式，舊年開幕式咧就係嗰啲運動員係坐船咧係遊係經過呢個去到呢個鐵塔嗰邊嗰個終點嘅，咁係經過穿過呢個法俄嘅友誼橋。咁法俄友誼橋就係因為佢係聯手係呢個打敗呢個作戰擊退咗呢啲奧德嘅呢啲聯軍。咁所以呢個好大諷刺，因為俄國唔可以參與，淨係個別嘅運動員咧用個人嘅名義參與。咁所以呢個好大嘅諷刺。咁好啦，就除咗塞納河咧，巴黎有一個好重要嘅地標啊，就係聖母院。咁大家都知啦，2019年佢發生咗一場即係都好可怕嘅一個火災啦。咁你喺本書度都有提到嘅，即係呢件事咧係有同一個名著咧係有一個好大嘅巧合㗎嚇。呢個鐘樓駝俠啦，係啦。呢個我諗大家都聽過呢啲天空小説睇過書睇過戲，呢個都好多。譬如呢個鐘樓駝俠或者巴黎聖母院個名又唔同。咁但係我嗰陣時咧，嗰次啱啱咧，我就呢個2019年咧，我啱離開。我3月份去巴黎，就啱離開，係睇過之後咧，就因為一定經過嘅。如果你坐船咧，特別有好多啲旅遊，有好多啲社團嚟參觀巴黎啊。有時我哋都同佢哋陪同佢哋一齊去遊河，都睇過。我3月份離開，4月份出事。咁呢個即係話前腳走，後腳就呢個火燭。咁呢個火燭我哋都即係我諗唔係淨係巴黎人或者法國人，因為佢已經係代表。你而家講到呢個巴黎聖母院咧，佢唔單止係代表法國，淨係更加係代表呢個巴黎。咁咧喺全世界嚟講咧，佢唔單止一個名片，可以一提到巴黎聖母院咧，大家唔知道呢個係喺邊度，但係知道佢係法國。咁呢個係有成800幾年歷史嘅呢個巴黎聖母院咧，即係嗰一次咁嘅一個咁恐怖嘅一個火災咧，即係呢個咧好即係比較上嗰陣時咧，好多人都雲集咗喺個附近。有啲人喊，有啲跪低祈禱啊！呢啲睇到個市民對佢哋呢個巴黎聖母院作為呢個唔得又巴黎嘅地標呢個建築咧，佢哋係留有好深厚嘅感情嘅。咁呢個咧好奇怪喎，就係呢個雨果寫呢本書嘅時候咧，小説嘅時候咧，其中有一段就佢唔知係 imagine 定係報夢咗俾佢啦，係咪先？就係佢講就係巴黎聖母院一場嘅大嘅一個大火嗰個大火形容嘅呢個文字咧，係同嗰日發生嘅呢個情景咧係可以講埋相當一致嘅。即係佢講呢個突然間呢個大火喺個圓窗個大嘅玫瑰窗上面高層咧，就嗰啲火焰一路咁樣吞噬出嚟。咁呢個咩情景咧，同當日發生呢個火災咧係不謀而合嘅。咁所以呢個文人唔好亂寫亂寫嘢咧，真係第日可能係係咪呢佢睇喺呢個無形之手去搞出嚟咧？呢個我哋不可而知啊。係，即係好似日本嗰個預言地震咁樣。係啊，你好在今年嗰個末日冇啊，冇嚟到係。所以唔好亂講嘢，寫書唔好亂講，唔好亂講。係，咁呢個就係重建。呢個就係重建嘅時間啦。重建嘅時間咧，呢個重建咧嗰個時間其實咧最初嘅時候聽講就係揾中國去呢個建嘅，因為中國速度咧一定好快，咁但係法國速度咧真係好慢直到舊年咧先至即係差唔多5年啦，前後5年啦。而家仲未完全恢復嘅，即係外貌未得，入邊咧就已經差唔多啦。入邊已經係全部恢復啦。咁所以呢個就可以咁講咧，就係巴黎聖母院呢個咁嘅代表性呢個 icon 咧，真係大家唔去唔得，一定要去。
啊，好啦，咁講到呢度咧，就巴黎呢一節咧就差唔多啦。我哋係咪要進入南法啦？好啊，法國南部啊。我風格完全唔同㗎啦。係啊係啊，大家就欣賞風景啊，欣賞好多大自然啊等等嘅風貌啦。咁第一站咧，我哋去普羅旺斯啊。咁梗係睇花啦，係嘛？太陽花同埋薰衣草啊。嚇。啊，太陽花呢個係太陽花啦。佢嘅太陽花咧，同我哋中國嘅太陽花唔同。我哋中國嘅太陽花咧，譬如好似我去新疆咧，睇到啲太陽花咧，我哋俾佢係大號，我哋係小號。啊，所以變咗咧，佢嘅太陽花係相當大，即係面咁大。啊，面好大，即係仲大過面。大過面。啊，大過面，啊，仲大過面，所以佢嘅太陽花係相當大，而且因為佢陽光好充足。我哋睇普羅旺斯啊，我哋大家知道呢個南法陽光最充足嘅地方，啊，同我哋新疆一樣。啊，咁所以呢個太陽花薰衣草有時間，啊，薰衣草大概係呢個7、8月8月到咧，即係9月去到咧，已經係大部分收割咗㗎啦。咁薰衣草咧，入到薰衣草嗰個場地咧，你就會聞到呢個幽香，哇，非常香。哇！咁呢個薰衣草咧，我之後呢次咧就係尾聲啦，差唔多去到日上咧就係收割完，只係剩翻呢一個可以坐上去收割。我唔覺得呢張相咁 close up 啦，即係呢一度仲有少少仲有呢個田，但係我哋翻轉頭咧已經唔見晒啦。哦，已經唔見晒啦。咁呢個就係呢個普羅旺斯就係最多嘅一個呢個太陽花啦。仲有咧就薰衣草啦。咁呢兩樣係代表性。啊，仲有一個代表性咧就係山區歲月。啊，呢個山區歲月，呢個山區歲月就英國作家住喺嗰度咧，嚟到休養，睇到呢個南部咁美麗嘅呢個山城同埋石頭城呢啲咁咧，相當吸引，所以咧佢就寫咗一本叫做《山區歲月》。以前咧對呢個石頭城啊，對普羅旺斯啊，大家只係可能會知道呢一個薰衣草同埋呢個向日葵，但係就唔比較對呢個山城石城咧唔係咁聞名。自從呢本書出咗之後咧，呢個地方咧就出名啦。啊，所以而家大家慕名而去呢一個普羅呢個唔單止普羅旺斯，仲去呢個山區歲月呢方面啦。呢個叫做呂貝山呢個山區。咁啊，鄧生咧，除咗即係有講啦，我哋有名著啦，有電影啦，就係去睇法國啦。咁亦都有一個好有代表性嘅畫家，就係梵高啊。咁亦都阿鄧生咧有跟住梵高嗰個足跡咧，就去揾一啲地方嚇。咁啊，其中咧有個地方叫做阿爾勒啊，就去尋找佢梵高嘅足跡。咁呢一個咧就係如果大家熟悉梵高嘅話咧，就係其中佢有一個咖啡館，係啦，呢個就係咖啡館啦。有呢個咖啡館咧，嗰陣時咧，我哋去揾到嘅陣咧，仲開，即係疫情仲開，但係咧疏疏落落，你仲可以揾到位。如果平日嚟講咧，真係揾位真係好難㗎啦，冚唪唥都慕名而嚟，因為旅客相當多，全世界人都走喺度，大家都夜晚等住，最好係等夜晚睇下個星空，因為佢喺梵高咧，除咗一個日頭畫咗之外，仲有夜晚嘅星空。呢個星空咧就係坐喺呢度睇嗰個星空，睇個藍色嘅呢個黑沉嘅呢個星空，有啲黃光啊咁樣，有啲雲，有啲光線咁樣，佢係呢個好出名。咁所以我哋走去而家呢個咩酒店咧，呢個咁嘅餐廳咧，其實唔係叫做梵高餐廳，而家因為咧攞佢做生招牌啦，咁就叫做梵高咖啡室。咁呢個梵高咖啡室咧，你坐喺度咧，你即係點都沾染一啲藝術家嘅氣質啦，即係本嚟好土嘅，突然間都升華咗。咁呢個除咗呢個之外，仲有一條橋，有一條橋咧就一條可以星合橋。咁呢個星合橋咧，呢個已經唔係原嚟梵高嗰條橋啦，因為梵高有一個畫咧叫做咩唔記得咗咩名，就撐住一個侍女咧撐咗把遮喺度過橋。咁而家咧政府咧，當地嘅政府咧為咗保持呢一張畫嘅原汁原味咧，就恢復咗喺個運河上邊咧恢復一條橋。咁啊嗰日我去到咧，啱啱見到個美女畫家，露背嘅美女畫家喺度畫畫。咁我都唔敢騷擾人啊，就喺背後偷拍。
呢一個咖啡店咧，係咪夜晚黑你都有去睇過嘅係嘛？夜晚冇啦，哦因為咧點解夜晚冇咧？因為疫情，你夜晚都人哋都閂門啦。而家聽講咧，呢個咖啡室好似後嚟咧都有一段時間執咗。都頂唔順你唔係單止佢啊，麗都頂唔順啊！你講可能食麗字，個麗都夜總會捱到2022年執咗啦。而家改為做話劇。好啦，咁啊，另外尋找梵高嘅足跡咧，仲有一個醫院嘅，叫阿爾勒醫院啊。係呢個阿爾勒醫院咧，就係從佢個窗望落嚟啦。而家呢個咧係恢復原形嘅，係恢復。呢個點解我話呢話？好嘢喎！點解可以恢復原形？點解即係保留咁耐咧？原來唔係，原來因為要紀念梵高嘅紀念日，所以咧呢個醫院咧，當地嘅呢個旅遊咧就配合，就將佢根據梵高嘅畫咧，完全嘅畫作裏邊嘅景色全部恢復過嚟。咁所以呢個就係從佢窗門上面望落嚟嘅，佢留醫喺度就從佢窗門望落嚟嘅一個咩咁嘅一個景，一個遠景，即係話而家咧冇變。咁其實當時嚟講咧，就即係梵高就應該唔係幾開心即係嗰陣時嘅一個佢因為有少少呢個即係呢個唔係自卑啦，可能係呢個一啲咩憂鬱啊呢啲咁樣嘅一啲智障啊咁樣嘅，但係佢就話咧，即係所以變咗咧，即係咪有呢啲咁嘅智障嘅人嘅更加會有啲幻覺咧？所以佢係開槍自己自殺㗎嘛，一次係割咗自己嘅左耳，一次係最後係自殺，有失救而死。咁啊，即係個時間只有34歲，哇！咁呢個好可惜。梵高嘅足跡咧，除咗喺阿爾勒咧，喺另外一個地方咧，聖雷米咧，都係有嘅。咁你都去埋㗎啦。有一個叫做梵高之路喎，即係點樣去成日喺度行？梵高之路咧就係佢唔好呢個咧，佢都喺呢度住過，喺呢度住過咧就係。而且咧，佢有一個地方咧，佢就將佢嗰啲畫作咧，就係一路咁樣排喺度，排喺度咧就變為一個之路，就方便人咧去緬懷佢嘅呢個追求佢嘅呢個藝術，追求佢嘅藝術足跡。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其中一個，因為而家作嘅景點咧，你有啲名目咧多人去，咁特別梵高個名氣又相當大嘅，就大家都希望揾唔到真跡都揾張複製更好㗎啦。係咪先？或者執到一張咯，咁我發達啦。咁好啦，離開呢個梵高嘅足跡啦，我哋去下一站啦嚇。咁下一站咧有你幫佢作咗一個別名啊 nickname 咧，叫做活著的古羅馬，即係將古羅馬好似有啲我哋好似喺羅馬見過嘅一啲古蹟咧嘅另外一個版本咧，就喺尼姆喎。咁其實係點咧？即係佢扮佢定係點咧？南部嘅法國南部咧，其實咧同高盧人啊，同呢個羅馬人咧，嗰個過去歷史咧，都係被羅馬統治過一段時間嘅，即係被高盧人入侵，被羅馬人入侵，所以咧佢留下好多呢啲咁嘅古羅馬嘅呢個遺跡。咁呢個遺跡咧，譬如好似呢啲咧，呢個鬥獸場又好，歌劇場又好，呢啲咧都係可能咧比羅馬仲要完整。保護得最完整，即係嗰個規模當然冇羅馬呢個鬥獸場咁嗰個競技場咁大啦。但係如果佢保留得嗰個完整性咧，佢喺呢個譬如呢個呢啲地方咧，呢個南法嘅地方咧，其實保存得係相對嚟講係完美嘅。咁除咗呢一個競技場咧，仲有一個四方神殿啊，係咪？係啦，呢個四方神殿係啦，呢個四方神殿而家變咗實心㗎啦。實心啊？實心㗎啦，即係入邊咧，即係睇到一橛，即係入到去門口就入邊已經係封咗㗎啦。咁呢個又係變咗好多嘅。呢個當時咧就係喺呢個地方咧，呢個四方嘅呢個古廟咧，呢個羅馬廟咧，當時咧就係呢個當地嗰個市長咧申請申遺失敗第一次，再申請，然之後批准，咁所以佢。即係當然啦，呢個點解要申請申遺咧？一個就係對保存古物可以攞到更多嘅資源啦。另一個就係你多一個世遺，呢個城市 upgrade 咗，upgrade 咗咁多人去旅遊睇咩？其實呢個城廟好細㗎，即係可能係兩間呢個房咁大，咁長嘅啫，但係就影出嚟好宏偉。呢個就係藝術家
嘅眼光啦。咁另外咧喺羅馬即係好出名嘅一個噴泉係公園啦，喺呢一度咧都有係呢都個嚇呢個係噴泉公園噴啦。泉公園，呢個係咪入口定係？啊！呢個有，但係呢個就已經係遺跡嚟㗎啦。呢個已經係乜嘢都即係其他唔破爛得好緊要啦見咗啦，破爛得好緊要。反而喺馬賽咧，就嗰個就相當大啦。馬賽嗰個叫 champion，嗰個咩啊？係叫 champion，嗰個就比較上大。即係我哋買手袋咪 champion 嘅，有一個啊。嗰個就係嗰個咩？嗰個花園就大啦，就另外有一個咧點樣證明即係有古羅馬人統治過嘅痕跡咧？就係佢哋啲水利工程好犀利。係啦，嗱呢個就係水利工程啦。呢個水利工程咧，呢條咩橋咧？呢條咩？呢個唔係橋嚟嘅，呢個就係呢個係三層。呢個三層咧，呢個就係完全咧由好遠嘅地方咧，一路用石咧，用呢個大石咧係累積起嚟。呢個即係用我哋講我哋嘅長城，如果講佢咧，呢個可能個工程咧，即係大家係唔可以相比，因為大家都係喺古代個時差可能會有時差，但係呢個水利工程咧，佢係因為經歷咧係好長嘅一個路線，呢個經歷咧係要跨個高度唔同嘅，能夠設計到個高度咧，係讓嗰個水流咧係唔停咁樣一路運轉，一路咁嘅流咧，呢個就唔簡單啦。你嗰個即係説明嗰個人嘅智慧，計算嗰個準確啊，嗰個準確度咧係相當準確。而家仲喺度，而家下邊咧已經係開發，嗰邊咧仲有一個呢個人類嘅歷史遺跡。仲有歷史遺跡就證明咧喺遠古嘅時候，呢個地方已經有人居住啦。咁所以呢一個咁嘅呢個水道咧，即係而家咧係相當出名嘅，係相當出名。而家周邊已經係變為即係第一次去，我呢度去過幾次，第一次去係即係個路咧比較上爛嘅。即係而家咧停車場要停好遠，而家個停車場喺側邊。即係而家人越嚟越多，而且以前咧冇呢啲水上活動嘅，而家有水上活動，因為下邊有一條河。咁所以呢個地方值得去。好，下一站馬賽。馬賽咁梗係要飲下佢嘅魚湯。千祈唔好飲。係點解？點解？馬賽魚湯咧，我哋睇嗱，我哋知道中國最出名嘅咧，即係福建人最出名嘅就係佛跳牆。係佛跳牆咧，其實講真咧，以前嘅人咧，即係因為都係出海嘅，佢喺近海，因為你福建啊近海廈門啊、福州啲近海，咁呢啲都係嗰啲漁民打啲即係捕魚之後，捕完魚獲之後賣唔晒，剩翻呢樣我哋做咩嘢咧？抌晒落個煲度煲啦。馬賽魚湯咧一樣，佢喺地中海啊嘛，喺近地中海咧，每日出去攞魚攞埋嗰啲嘢，我諗係除咗攞你中意食之外咧，冇乜邊個中意食嘅。嗰啲咧真係一拎出嚟咧，佢係真正嘅馬賽魚湯咧，唔好喺馬賽嗰邊，唔喺馬賽呢個旅遊區，係喺另外一邊個舊區。個舊區嗰度先係真正嘅馬賽魚湯。另外一邊咧，嗰啲係已經係迎合旅客嘅一啲口味嘅。咁呢個馬賽魚湯真正嘅馬賽魚湯咧，如果我哋唔中意食魚嘅咧，已經係一大忌。再跟住一聞，哇！好似腥到臭。攞出嚟咧，成盤都係紅色嘅。咁嗰啲魚咧，嗰啲魚渣咧，其實個大鑊，嗰啲魚渣咧就係撈出嚟。個湯咧就不停咁可以 refill。咁如果你真係可以食量好大嘅咧，咁啊坐喺度可以坐一日，由中午可以坐到夜晚食幾餐，可以 refill 嘅個湯。咁但係呢啲佢冚埋嗰啲魚咧，就係乜嘢魚都有。乜嘢魚即係冇分別嘅，咁但係佢一路咁樣烚㗎嘛，一路咁樣煲㗎嘛，咁所以咧嗰個味咧係相當濃，係相當即係好腥嘅，即係好腥咁，真係冇其他嘢㗎啦嘛，就係抌幾條葱落去，薑都冇㗎嘛，你鬼佬冇薑㗎嘛，你中國人有薑仲可以避下味嘅，冇薑又鹹，非常鹹到，因為鹹到咧遮咗啲味啊嘛，你俾一吞落口度，入落口嗰度咧就覺得鹹，唔覺得腥。所以有啲嘢咧聞名不如見面，有啲嘢咧就係見面不如聞名。咁但係呢個去到咧一定要試，你冇唔試啊？你問去過馬賽未啊？去過，你有冇食過馬賽魚湯啊？未，咁啊好戇居，即係有啲失落感㗎嘛，係嘛？即係我點都要試完之後，
永不翻尋味。咁啊，馬賽都有少少風景係睇下嘅，除咗飲個湯之外，係嘛？啊，馬賽嘅呢個好靚嘅海港，呢個海港呢個係第一、第二大嘅呢個法國海港啦。咁呢個海港就相當靚，即係佢有好多嘅一啲堡壘啊，留翻落嚟嘅呢啲城堡啊，仲有而家現代化嘅一個博物館啊，呢啲咧都係好值得去。即係呢個馬賽咧就係魚湯就不可恭維，但係個景色就一定要去睇啊！譬如去教堂啊，呢個去喺個山上面一個小教堂啊，仲有呢個兩邊嘅呢個開闊嘅海港咧，你真係去到咧就相當壯觀，相當壯觀。但係唯一點呢度係嗰個治安最差嘅地方，即係就係意大利嘅另一個意大利嘅Naples啊，那不列斯啊。就係呢個扒手相當多，咁啊錢財不可露眼啦。係，咁好啦，就再下一站啦，好熱鬧嘅，就係尼斯嘅嘉年華。咁啊，鄧生好多你去過好多嘅唔同嘅嘉年華㗎咯喎，係咪？嗱，聽講咧，世界上邊咧最出名嘅就3大嘉年華，第一就巴西呢個里約熱內盧嘅呢個嘉年華，第二就尼斯，第三係邊個咧？我唔忘記咗。意大利威尼斯面具節，就係三個節日咧，其實都係同齋戒月之前有關係嘅。即係話齋戒月之前咧，即係以前歐洲都有齋戒月，齋戒月之前咧，就係前邊咧就係呢個大家歡樂一番先，然之後鵪鶉咁樣連水都唔飲㗎啦，係咪先？咁所以咧，呢三大嘅呢個嘉年華咧，我都去過。有冇咩比較啊？比較除咗呢個即係先講最後嗰個先啦。係。最後嗰個先係尼斯。尼斯係。第二個咧就係呢個威尼斯。威尼斯。第三即係最 top 嘅咧，最 top 同埋最熱鬧嘅咧。呢個就係里約巴西，呢個巴西咧嗰個場地相當闊，嗰個係一個已經係一個永久嘅場地嘅，成條街咁長，係唔係一條街，係兩三條街咁長嘅。咁所以咧，我係睇到啲人咧，即係替呢啲法國人咧難受，佢鋪一張氈咧，鋪一張薄薄嘅氈咧喺度曬太陽，哇！嗰個成銀背脊㗎嘛〜嗰啲係圓卵石嚟嘅，真係冚唪唥石灘，大部分都係石灘。咁所以呢樣嘢咧，佢同我哋嘅呢啲沙灘咧，就有好大嘅區別。因為佢可能嘅向嘅位置唔同啊，向嘅位置唔同。咁但係尼斯咧，畢竟係一個名城嚟嘅，畢竟係名城，佢仲有呢個羅馬嘅呢啲遺址，有羅馬遺跡。咁講到呢個尼斯嘅呢個嘉年華咧，佢都係好繽紛嘅。真係為期咧，差唔多要2個禮拜到3個禮拜。咁咧，我去過2次。第一次咧就係因為佢呢個3個嘉年華咧，其實個時間咧好接近嘅，都係近我哋，即係唔知係故意啊定係咩咧？因為後嚟咧都係大概喺我哋嘅農曆新年前後，咁即係方便咧。呢個我哋嘅放假咧，旅遊一齊去。咁特別係後嚟國內開放咗之後咧，開放咗去旅遊之後咧，呢個更加多人喺呢個時候去旅遊。咁所以變咗好擠用，咁個費用咧越炒越貴，越嚟越貴。以前咧即係冇人睇嘅，你即係喺街邊，即係當地人去睇，或者歐洲人去睇，但係其他嘅咧就外地人咧係好少嘅，係好少。以前咧尼斯咧係冇固定嘅場地嘅，而家尼斯咧呢次去嘅時候咧就睇到尼斯咧已經有固定嘅場地，就喺個大嘅 square 裏邊咧，大個海神廣場裏邊咧已經搭建咗一個臨時嘅呢個場地。以前冇，通街排隊你就可以睇嘅啦，而家唔係要收錢。咁今年咧嗰個題材咧就係以海洋。咁咧，佢唔單止係自己呢個當地嘅人嘅呢啲花車巡遊，仲有咧邀請譬如喺加勒比海啊，或者其他嘅島國啊，都嚟呢度巡遊嘅。咁因為喺歐洲又好，或者喺呢個拉丁美洲又好咧，呢個沿住加勒比海咧，每年嘅各個地方咧，各個國家各個呢啲小國咧，都有呢個嘉年華。但係論出名、規模、熱鬧，當然唔及呢3個啦。咁你除咗呢個尼斯之外，我就喺呢度咧，就係為咗呢個再追尋呢個尼斯嘅呢個嘉年華咧，再去一次。
所以呢個係為咗影相呢個新鮮俾熱辣嘅，大家睇呢個係今年嘅好似2月份，哦，OK。今年係2月份好咁啊，因為佢唔單止去，仲去埋隔離嘅埠叫做檸檬小鎮。係啊，芒通。呢個芒通講埋呢一個小嘅節啊，係嘛？有個檸檬節。佢係檸檬節，檸檬節又一樣啦，佢就係豐收，因為檸檬豐收，咁個時間亦都係一樣。芒通啦。呢個芒通，呢個芒通，嗱呢個芒通咧，佢就係用佢收成呢個收成嘅檸檬啊，同埋橙咧嚟到去冚唪做一個主題。一個主題咧就係冚嗰條街咧，即係成個小鎮咧唔大嘅，成個小鎮咧全部嘅嘢都係賣檸檬嘅。咁你入到去聞到檸檬味如果帶女朋友去就唔好啦，俾你食檸檬咁咧呢度冚唪佢今次嘅呢個主題咧就係用呢個太空用呢個 E.T. 咁嘅形狀真係好多啲嘢，全部都係用檸檬啊、用橙咧嚟到去做，所以係好卡納嘅。咁呢個芒通咧就係喺意大利到法國第一個小鎮，即係佢一入境，從離開意大利入境法國就係呢個地方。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幾出名嘅一個小鎮。好咁講完南法咧，其實咧我知道，即係講到法國咧，有一位即係人物啦，就係即係你都好敬仰佢嘅，就係拿破崙。係。咁法國咧好多個地方咧同拿破崙都有關係嘅。我哋由出生地開始講起好嘛？就係科西嘉島啊，係啊。咁你都特登走咗去睇喎，係嘛？即係呢個地方咧就聞名聽聞就好多次啊！但係因為喺一個離島嚟嘅，呢個離島咧地中海基本上面有3大離島，2個係屬於意大利，呢個係屬於法國。佢哋3個咧都係好近嘅，個距離好近。咁呢個科西嘉咧，因為拿破崙咧而出名。當然咧，以前佢唔係屬於法國嘅，後嚟歸屬法國。咁呢個島咧就留有好多呢個係當法國人嘅民族英雄嘅好多足跡。即係法國人咧就係即係呢嘅以拿破崙為榮，就算即係到而家咧，大家都法國人咧都係尊崇佢嘅。尊崇呢個拿破崙嘅。咁所以拿破崙喺呢度可以揾到好多嘢，但係當呢定係唔係定係呢樣嘢咧？拿破崙被博物館咧有佢嘅呢啲好多嘅一啲生平嘅一啲咁嘅介紹啦。就係光係呢個島咧，都好多嘅地貌，不同嘅地貌，亦都係值得去睇嘅。呢度係好多嘢。呢個係中心廣場啦。呢個每個地方咧好多，譬如餐館就唔使講啦，一定係生招牌啦。賣紀念品又係一樣係生招牌啦。仲有其他嘅地方。機場都係拿破崙。機場係啦。咁街啊各樣咧，全部。嗱呢個係拿破崙嘅呢個出生地啦，呢個舊居啦。佢屋企啊。喺屋企啦。嗱佢有個 N 字。係啦。咁拿破崙處處啦嚇。咁另外一個咧，頭先其實有兩位提過嘅凱旋門，都同拿破崙有關係。因為係拿破崙命令落命令咧嚟到興建嘅。咁呢個落命令咧，因為拿破崙咧就係幾度起落即係幾度起落。咁所以咧起嘅時間咧，到本嚟咧係為咗呢個我哋講係呢個勝利之門啊嘛。係呢個凱旋門啊嘛，係歡迎佢嘅軍隊咧，佢嘅士兵咧係凱旋歸來嘅。但係好可惜，就係佢呢個起好之後咧，佢都一直未生前咧未踏足過呢個凱旋門。就到死咗之後，過咗好多年啦，然之後喺呢個聖赫勒拿呢個島咧就係運翻嚟，然之後佢嘅棺木咧就係經過呢一個凱旋門咧嚟到直去到呢個佢嘅墓。呢張相就係書嘅封面啦。呢個就朝頭早影㗎啦。呢個就朝頭早影㗎啦。呢個係好難得影，一睇到冇人，另一個光線剛剛好嘅太陽喺呢度出。咁你即係拿破崙值得有一樣嘢，但即係佢你睇到佢出身好普通，即係唔係話你呢個高大威猛。唔係肥仔金，身材冇肥仔金咁大隻，所以你變咗，即係你從一個普通嘅一個鄉下仔啦，可以講就係不斷咁樣去發揮佢自己嘅戰士才能啊。譬如佢喺一生裏邊打過60幾場仗，其大部分嘅只係輸過幾場嘅啫，都有6場，唔知5場6場啦。咁啊，大部分嘅仗咧都係以少勝大，即係以少人
小嘅小嘅嗰個仗咧，嗰啲參與嘅戰士咧好少，但係能夠打敗譬如以5萬人打敗7萬人，以10萬人打敗20萬人，即係呢啲咁樣嘅以弱嚟到去打敗強咧，即係佢係喺呢個戰士咧發揮到佢相當淋漓盡致嘅。如果佢當時有寫書咧，多咗一本論子。而且佢最重要咧，我哋成日都講佢話，即係呢個咩？呢個拿破崙可能係窮兵絕武啊，或者其實我哋咧睇拿破崙唔係淨係睇呢樣嘢，睇佢一生裏邊咧，仲睇喺佢嘅年代，佢係做咗2樣嘢，一個係憲法，一個係呢個人民嘅法典。咁呢啲咧就係喺投票過程裏邊咧，咩人民投票，而家唔係好似我哋香港投票啦，即係我哋更加先進啦。當時嘅呢個投票嘅方式咧，係人哋嘅投票方法咧，係已經樹立咗一個非常深遠嘅影響嘅一個方法㗎啦。即係呢個方法咧，而家譬如英國又好，其他嘅地方又好，呢個文明社會裏邊呢個選舉咧，其實佢已經留咗個典範。留咗典範。所以啲睇拿破崙咧，唔係淨係睇佢識打仗，唔係識得追 Josephine 即係佢仲有佢自己留俾後世嘅咧呢啲咁嘅法典呢啲咧就係對後世嘅影響係相當深遠。好啦，咁啊真係時間所限啦。咁今日咧非常之多謝大家出席鄧生嘅分享會，多謝。好，多謝晒。